好多人擔心咧，響大陸轉咗色，究竟可唔可以翻到香港？咁好似呢架大 BB 咁樣咧，佢就由白色改咗藍色。其實咧，港車北上2年以嚟咧，暫時未有一例因為架車轉咗顏色而滯留響大陸嘅。你經港珠澳大橋嘅珠海關同埋香港關，或者再上翻嚟香港關到珠海關，大家都唔會因為你轉色而攔你嘅。咁肯定轉咗色，一定係要做備案嘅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響香港嘅街頭分分鐘會被人抄罰單，話你改咗顏色唔去改牌簿。對港車北上有咩影響咧？我相信大家都十分之擔心。改咗牌簿嘅話咧，你明年續到係唔可以自動續簽嘅，要重新抽簽。而有一個案例咧，假如我哋提前1到2個月自動續咗期嘅話咧，再去做改色嘅話咧，係唔需要重新抽簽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未來1年我已經續咗期啊嘛。所以呢個亦都係大家可以關注嘅時間點。如果有啲朋友咧唔想話咁麻煩，亦都可以假如我白色，我亦都可以揀相類似嘅。白變藍啦，白變紫啊，黑色啊，黑紫、黑藍呢種類似嘅顏色嘅話咧，其實咧就可以自動續保，跟之前嘅顏色係一樣，就冇咁多麻煩。整車穩健哥，保證冇得拖。